好，今日又到講故事嘅時間啦。呢個故事呢，就叫做好奇小黃鴨。從前喺一個風景如畫嘅小村莊裏面，住咗一隻名叫做小黃嘅鴨子。小黃呢，非常好奇，總係呢鍾意探索周圍嘅世界。雖然佢啲朋友們包括小雞、小豬同埋小羊都鍾意喺屋企裏邊匿埋，但係小黃呢就總係呢想要去冒險喎。有一日，小黃決定離開村莊，去探索附近嘅森林。佢告別咗啲朋友啦，話俾佢哋自己會小心。小黃走下走下，發現咗一條清澈嘅小溪，溪水在陽光下閃閃發光。小雞定小溪啊？小溪即係河流咯。佢忍唔住跳咗落水，開始嬉戲玩耍。就喺呢個時候，一隻老鴨子游咗過來，佢叫做智慧鴨。智慧鴨話俾小黃知：小黃，雖然探索好重要，但係都要學識聆聽同埋學習啊！小黃點點頭，心裏邊暗自決定要更加聰明。咩叫暗字啊？即係暗地裏自己決定啦，心裏邊咯，要決定更加聰明啊，變得。佢繼續往前走，遇見好多有趣嘅動物。小黃看見一班小兔子正喺度學習跳躍，佢哋互相幫忙，鼓勵住對方。小黃覺得咁樣嘅友誼呢係十分之美好嘅，於是佢就加入咗佢哋嘅行列。小兔子話俾小黃聽，跳得高呢